喂，兩位師傅咁啱啊喺度。喂，hello。哦，喂，最近咧聽個朋友講嗰啲咩將軍戰係咩嚟㗎？將軍戰。喂，係喎，我最近有個客又係喺 Facebook 度問我話，識唔識搞埋將軍戰嗰啲咁嘅嘢？呢套嘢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劫嚟嘅啫。但係咧，呢個係道教嘢嚟嘅，咁我肯定唔識嘅。即係我唔係同人做過，但係佢嗰個成個程序夾夾埋，你冇幾萬蚊落唔到樓嘅，你知唔知咩嚟咧？你應該識啊，係嘛？聽過啦。將軍戰係每個人都有嘅，一細個一出嚟，每個人嘅時辰八字唔同，咁你一出嚟，每個人都有化忌，化忌就係嗰個將軍戰啊！即係喺我哋紫微斗數講，就係化忌。即係一個劫咯。一個劫，即係60年一個甲子，咁一個甲子之中，你一定會有一個劫，每個人都有嘅。化祿、化財、化科、化忌，咁你個將軍戰就係化忌，即係紫微斗數面嘅化忌。咁你由細個將呢個化忌一個形式，古代農村裏邊做一個儀式，就將佢射三箭，就化咗個忌。係啊，呢樣嘢好複雜嘅，你又要揾一個三叉路口，你香港係做唔到嘅，一定要揾實景，就圍村咯。你睇下揾唔揾到咯？仲要準備弓箭、3把箭去射。你香港做呢啲嘢唔俾差人拉，你中途如果要 stop 咗嘅話，又要另外紮吉再做過咯喎。係啊，好麻煩嘅。要有揀日子啊！做咩？你有朋友去做呢樣嘢咩？有講過。哇！真係通常啲細路咯，啲細路。係啊，細路。好麻煩。而家不過呢啲咧，好似係道士嘢嚟㗎。係道士咯。即係你諗下，正宗道教科嘢，因為佢要起壇㗎嘛，有燒衣紙又成嘅，即係唔係啲我哋啲普通做命理啊、風水嘅嘢。其實如果話出邊而家幫人做將軍戰嗰啲，好多都係呃錢嘅，真係呃錢。邊有咁多人識做啊？講真嘅。OK，即係話俾你聽，我哋兩個都唔曉。哦，咁得，明白。OK。